傅講咗幾個好撩啦咁嘅車。咁啊，杜康師傅，我想問翻你，你有咩一兩個特別嘅車咧，可以介紹一下俾我哋啦？青就好主觀嘅，其實我都想講就係話咩咧？而家有啲探討傳統詩啊，大家太着眼咗喺個青上邊，咁啊其實咧個青係點樣嚟嘅？點解會有咁多典故青啊？有咁多五花八門嘅青咧？咁其實我哋可以睇到文化嘅，時代唔同，個青都唔同噶。咁可能以前嘅青係用咩咧？用兩張轎凳啊，攞啲茅草搭個籠啊，或者攞啲耕田嘅工具啊，泥耙啊，或者去放一啲好傳統嘅盤啊、缽啊嘅嘢，農村嘅嘢去擺青。咁好到去到後期啦，尤其是我哋喺香港喺70、80年代嘅時候，我哋香港一個好獨特嘅就係咩咧？就係各行各業嘅青都有啦，例如雜貨鋪啊，攞啲碗啊、筷子出嚟又搭到青；生果檔攞啲生果出嚟又搭到青；海鮮檔攞啲魚出嚟，豬肉檔啊攞嚿豬肉出嚟都可以做彩青。咁其實我哋可以睇得到就係我哋唔應該去執着一個青嘅名字個名而去諗點樣去彩，反而咧好似夏師傅話齋咧就係、其實時代變、文化變、道具都會變。而家我嗰陣時70年代嘅時候，可能連個籃球架都可以當彩青㗎，乒乓波台都可以攞嚟彩青㗎。咁即係話喺嗰陣時嘅人都不守成規嘅，大家都唔會話太去界定。只不過就係話佢借助一個道具而去演繹咗一個傳統青嘅典故嘅精神出嚟。咁所以你話而家若果你好似夏師傅問我有啲乜嘢好特別嘅青咧，咁我話咁係咪一定嘅咧？係咪例如我講咗咁樣擺之後係咪呢個青就一定係咁樣擺咧？其實唔係嘅。咁不過可以去講一啲分享就係咩咧？有啲人會考下你，咁普遍有就係咩咧？有啲人會擺啲椰子青啊，要你練手表現嘅手力啊。有啲咧，我自己經歷過就係點樣咧？係攞啲油桶啦，喺一啲船廠度採青啦，咁啊攞啲油桶，佢哋冧起咗啲油桶之後咧，咁啊搭兩個嗰啲斜板，嗰啲船過船嗰啲跳板。係啦，咁啊另外再擺多一個打橫嘅油桶喺船，咁嗰陣時嗰個叫咩青咧？問佢哋叫咩青咧？嗰個叫做獅子滾球。咁我即係點咧？就要你又要碌個油桶打斜咁樣碌上去啦。咁呢啲咧點搞咧？點樣冇上去咧？咁就係自己即場要諗辦法啦。咁呢一個好處就係咩咧？採傳統青咧，即係採街青咧。以前採街青有一樣好刺激嘅就係咩咧？你唔知人哋會擺啲咩青，你又唔知道你會採啲咩青，就要真係見招拆招啦。你冇緊呢條青嘅時候，你已經要派人過去前邊睇下有啲乜嘢新嘅青。咁呢樣嘢係好刺激嘅。咁啊去採，咁啊佢一路係咁碌個桶上去嘅時候咧，就係睇你個定力，舞獅頭上面嗰人嘅定力夠唔夠？你一路係咁樣推你個獅頭企喺個桶上面噶嘛，打橫咗個桶咁樣碌上去噶嘛，下邊嗰個就睇你夠唔夠力啦。推佢上去嘅時候，即係你下邊行上去嗰個咧，舞獅尾嗰個就睇腰馬力，舞獅頭嗰就睇你定力。咁呢一啲青咧，咁都係幾得意，而家都好少。而家我諗唔係咁多人識擺啲青，最叻咪就係海鮮檔整條鯉魚啦。但係我諗而家啲人唔會好似夏師傅細個嗰陣時一踩就條腸都走咗，即係呢啲係錯誤嘅方法。咁我又想問下，如果當時冇膠袋攬住條鯉魚咁點算咧？各位康師傅，我揾唔到膠袋咁點？呢個係準備唔夠啫。即係我其實你冇獅子你應該係要有準備。唔好一下。你都要揾埋。若果真係冇咧，咁你就真係要識得攞魚咯。咁有啲人係識得攞魚。咁你攞咗魚嘅時候冇辦法㗎啦。你冇獅尾嗰個拔起咗嘅時候咧，咁就係一交咗俾獅尾就硬食成隻魚抌落去咯。你係冇辦法可以揸住佢耐㗎。你冇辦法，你一係整死咗佢。你唔可以整死佢㗎嘛，你要還翻條魚俾人㗎嘛。咁所以呢個就係教訓啦。我哋都試過去採青，冇留意冇人去之前去睇過採啲咩青。係又採條魚青，不過冇咁大條到啦。咁啊採條魚青就真係揾唔到膠袋，沿途揾唔到膠袋。咁你冇㗎啦，你硬食抌晒落去。咁啊著綁緊條腰帶抌落去。咁我有個徒弟就試過採個咩青咧？採個蜈蚣青，用辣椒砌出嚟嘅蜈蚣青。
咁佢又冇去攞個膠袋喎，咁冇咗入去，我唔知，我以為佢有膠袋喎。咁嗰陣時好多，我諗2-3斤都有，3斤辣椒都有。佢話冇啊，師傅，我冇嘢擺啊，我咪懟晒入去咯。之後連啲嗱出到嚟，佢仲要走去淋凍水喎，喺嗰啲鄉村度。哇，唔得，好辣啦！跟住走去淋落啲凍水度，點知成個身紅晒，成個身紅晒，因為俾啲辣椒爛晒啦嘛，啲辣椒揦傷咗個身。咁其實呢個又係一個經驗，即係話呢個咧，舞獅係我哋中國人嘅智慧文化，鬥智鬥力。咁好似有啲話三膊吊個高清，3樓掉落嚟，上3膊都攞佢唔到，咁點搞咧？咁我又聽過話有啲人用嗰個飛陀啊去索青啦。咁若果真係唔得，咁點咧？咁即係呢個時候開始有啲人啦，會用啲高足啊。你上膊上唔到咁多嘅，索性預定一支大高足抬佢上去，踩個青。我哋都會有，而家都會有。咁你根本上膊都攞佢唔到㗎，你咪帶支高足去攞。咁但係有啲咧就過分離譜，就冇㗎。我哋以前咧，我聽啲老前輩講就係話咩？唔緊要，你想唔想學嘢？你想學嘢咧，你俾翻雙倍1倍嘅利是嘅錢俾佢。你冇請你哋表演翻一次俾我睇啦。咁即係話，所以就係話，即係合情合理可以接受嘅啦，咁就會去做啫。你唔合情合理，大佬，我點樣同你採啊？你5樓咁高，我點樣採啊？我識飛都唔掂㗎。咁不如我俾翻1倍錢啦，當學下嘢啦。即係以前就會係咁，咁所以咧，普遍人哋採青都會，以前擺青咧都會合情合理，真係過唔過到先咁樣。即係呢啲叫過得人過得自己啦。即係一定要你做到，你先好俾人哋試。尤其是以前武館更加係啦。若果武館擺青啊，好多都會係㗎。你首先你自己做唔做到先？你自己做到，你先至去擺到俾人哋考嘅。嗱咁在又學到啦。如果真係摸唔到，又有錢嘅，就俾翻封利是佢。唔該你教一教我啦嚇。咁啊聽下各位香港咧話，哇3膊都上唔到，要揾支高足喎。咁呢支高足又將我哋帶嘅另一個文化，我哋舞獅嘅另一個文化，就係喺跟住落呢啲咁嘅傳統獅啦，哇玩呢啲高足，諗下我哋又創咗一樣叫做一柱擎天踩高青嘅出嚟喎。咁啊，夏師傅又講下我哋一柱擎天踩高青，你初拎支竹去，咩道具都冇得支竹，咁啊一路點樣落去咧？你又講一講啦。